部只需要60萬就可以買到100平方嘅江景豪宅單位啊！即買即收樓嘅，而家睇到都係實體樓嚟嘅啦。有興趣嘅朋友，嗱，喺約我睇樓啦，只需要首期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Go！ 我哋項目配套非常之齊全嘅，樓下就應有盡有啦。首期只需要10萬蚊就可以買到100平方嘅江景單位，我哋上實體樓睇睇。total 60萬買3房江景單位，首期只需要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一入來右手邊係我哋一個小入戶花園，再右手邊呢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。最後睇返我哋嘅客廳，方方正正。睇返我哋主陽台啲江景，全部一線江景嘅，冇遮擋㗎喇。接下來睇返我哋房間，左手邊一間客房係連接陽台嘅，都係睇一線江景嘅。公用洗手間，乾濕分離。接下來有間客房，呢間客房係睇住沿南嘅啲景觀。最後睇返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套間。主人房呢都係睇一線江景嘅，啲景觀都係冇遮擋㗎喇。藍天白雲，全部冇遮擋啊 ！total 65萬買98平方嘅江景房，首期只需要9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一入嚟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小入戶花園，係睇住江景嘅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嘅客廳，主陽台呢係睇住沿南景觀嘅，右手邊係我哋嘅廚房。呢個廚房都好大氣嘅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啲房間啲間隔，最左邊呢間房呢，都係睇住江景嘅，即係環境係非常之好嘅。接下來仲有2個房間，左手邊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啦。呢個主人套房都係睇住江景嘅。右手邊仲有一間房，呢間客房黐住公用洗手間，都非常之地滑。